買樓揾高樓一定有着數。颱風過完嘅第一日我就出嚟開工啦。點解啊？要睇下我哋依家想介紹呢個小區嗰個園林咧，有冇啲甩皮甩骨？要考驗一個樓盤，佢個園林佢個用料係咪真係咁周到同埋咁靚仔？唔係講吹嘅，係講經過颱風之後嘅啦。我依家身處嘅就係完美金英，我依家最高棟咧就係完美金英。咁今期介紹咧就係完美金英花園啦。咁咧呢一個樓盤頭先我兜過下啦，唔會見到有啲甩皮甩骨嘅樹枝，亦都唔會見話有啲樹木嘅話係冧咗冇人嚟，亦都冇見到我哋嘅其他公共設施係爛咗或者俾人就吹走咗咁核難睇嘅。咁依家嘅話咧就係我哋展示小區嘅時候啦。完美金英呢個樓盤個檔次先唔好講佢先。係咪嘅自己心水嘅檔次嘅話咧，要睇你自己心水。但係講翻佢嘅物業管理同埋小區嘅用料嘅話，的確得嘅。華加沙17級颱風過完之後嘅話咧，基本上咧都係原貌一樣，可以顯得佢嘅用料的確係 O K 嘅。不管佢嘅清理速度係好靚仔嘅。依家賣緊幾錢咧？15000起嘅啫。咁就清水交樓送埋車位。咁樣就125平方同埋145平方，橫廳、豎廳3種戶型嘅。咁完美金英個 location 冇嘢講啦。完美金英自帶商場，開業當中，而且嘅話單揸係5星級酒店，呢附近都有2間，一個洲際酒店，一個就希爾頓酒店啊。同時嘅話咧，呢邊佢翻去香港嘅話咧，係屬於我哋中山市市區嚟講，直通車巴士嘅班次係最多嘅。我哋樓下有永東巴士站，一日由朝頭早嘅清晨6點鐘就到我哋嘅一個晚黑嘅9點鐘為之叫做結束，即係一日會跑足咁多個鐘頭啊，係由兩地走嘅。所以嚟講嘅話咧，如果你真係中意呢個樓盤嘅話咧，記得得，一定要睇睇我哋呢個視頻啦。嗱，睇下我哋颱風過後啊，我哋嗰啲物業管理嘅一個伙計啊，都好努力咁樣去清理街道。同時颱風過後都好啊，我哋個天都係黑掹掹嘅，所以嘅話辛苦我哋班伙計啊。好啦，事不宜遲，睇樓。好，夜班房時間到啦，冧咗價嘅完美金英，睇下佢最細嘅面積先，124平方嚇。呢隻戶型嘅話咧係比較傳統嘅戶型嚟嘅。一翻嚟清水交樓嘅。呢度有個凹位，以後俾我哋放雜物櫃、放鞋櫃都 OK 嘅。咁呢條過渡位置咧，講真句嚇，有啲浪費。佢120幾平方嘅話，其實係唔需要做咁長嘅過渡嘅。咁但係嘅話，佢可能會有其他嘅一個設計啦，所以會做咗長啲。廚房位嗱，佢個過渡長咗，我哋廚房就窄咗啦。佢個缺點咧就有一講一，有二講二啊。咁佢呢一個設計嘅陽台咧，可以結合翻個廚房。結合翻咁個廚房就唔會顯細啦。咁呢一個咧，佢有得讚就要讚嘅。客廳闊度咧 OK 嘅，125平方嘅話有成4米嘅闊度。有好多嘅話咧，百三方都未必有4米，佢有4米。同埋咧，佢個餐廳位咧係會更加之闊落嘅，因為我哋呢邊係冇做乾濕分離衞生間，就冇將佢一盤移出嚟，咁會導致我哋嘅一個餐廳會更加之闊落。如果識得裝修、識得有構思嘅朋友仔，直接就喺度做個中西廚餐廳同廚房結合，咁樣嘅話咧，成間屋個檔次更加高嚇。朝北南向，嗱，颱風過後係好即係好考驗物管嘅一個動作嘅。你可以睇睇我哋園林啊，我哋係颱風過後嘅第一日。睇睇我哋園林，我哋係唔會有啲咩樹枝剝落地下，亦都唔會有啲樹冧咗咁樣嘅。呢個咧係好考驗我哋物管同埋小區園林用料嘅一個時間段嚇。吹到自己園林幾靚都好，你得個颱風之後你就知道我個屋企個園林究竟得唔得啦。阿高佬自己住個園林咧，冧2棵樹。呢邊客房1房啊細啲，放床嘅話，
放米三床好啦，唔好放咁樣似得佢咁放，似得佢咁放咧，啲定做床咧有啲窄，有啲短。呢邊咁啊，似得佢咁放冇計啊！佢間房係細啲嘅，佢呢張床嘅話闊度就米2度，長度嘅話就亦都係差唔多米3度。我建議你嘅話咁樣放嘅話，張床係長啲嘅，寧願窄啲都唔好話伸唔直隻腳。主人房咧就幾靚仔嘅主人房，咁佢咧就衞生間都 OK 嘅，22方主人房，有一個270度嘅一個轉角飄窗，咁樣成間主人房都 OK 嘅。咁啊呢間嘅話咧，佢冧咗價之後，大概就去到160萬到啦，160萬差唔多噶啦，167萬啦，167萬差唔多噶啦呢間嘢。咁啊清水交樓送埋車位啊！我哋依家賣嘅所有戶型都送車位嘅，係產權車位添喎，唔係嗰啲咩人房同你簽個到短期約嗰啲啊，呃鬼你嘅啫，啲真係啊！中意嘅話繼續睇落去，145平方仲靚仔。嗱，睇一間145平方嘅 Park One 戶型啊，即係第一種戶型。咁佢咧就係南北通透嘅子母門嘅一個交標，入戶花園嘅一個設計。咁我哋係無胚交樓嘅，即係清水交樓啦。咁樣嘅話咧，呢個位置你自己封咗窗之後，你中意種花又好，種草又好，養缸魚又好，跟住之後放鞋櫃啊，放雜物櫃都得嘅。咁入翻嚟咧，佢呢個就係半橫廳嘅一個傳統南北對流戶型啦。咁呢度咧，佢本身係間房嚟嘅。咁我哋咧交樓嘅時候，因為係清水交樓啊嘛，所以嘅話我哋可以拆咗佢，作為我哋一個大橫廳。咁咧亦都唔會輸蝕我哋嘅北向陽台。咁樣嘅話咧，就可以做到南北通透噶啦。咁呢邊咧就係一個餐廳位置，放裝4人攤台咧就太小氣啦。不過我知道你買得起呢幾樓嘅話咧，就肯定係少人食飯嘅，通常都係出去食嘅。咁啊呢邊嘅話咧，出翻去就係我哋嘅副陽台。副陽台幾大嘅副陽台，同埋咧你睇下人哋樓下嗰間，哇做到幾靚，私人公園咁樣啊！真係呢個係我哋樓下自己2樓嗰間平台自己改造嘅。真係羨慕人可以咁靚嘅一個花園嚇。咁呢邊就係廚房位啦，廚房位唔會大嘅，因為我知道你可能煮飯嘅機會唔會太多嚇。但係咧廚房一定會留翻俾你嘅，放心。咁啊南向呢邊咧就係大橫廳啦。咁啊齋我哋呢一個客廳嘅話，未計橫廳嗰間房間增加面積嘅話咧，已經有成4.5米嘅闊度啦。增加埋咁就去到6.5米噶啦。咁呢邊就話咧，就係望翻我哋小區個花園啦。咁啊，颱風過後都唔會有好狼藉嘅地方嚇。咁所以嘅話都比較理想嘅。呢個物業管理嘅話咧做得幾好。住喺小區嘅話咧，物業管理好關鍵嘅。咁呢個我哋唔當佢房啦。咁呢一間咧就客房1。咁就中開中改，放到米5床加個書台或者衣櫃都 OK 嘅。咁啊，公共衞生間都幾大㗎，比一般樓盤嘅話會大㗎，會有6.5個平方㗎，幾見使喺度㗎。咁呢個咧就係客房2啦。客房2嘅話，米8大床放得落啦，仲有個凹位 out way 咁樣嘅話咧，就可以放個衣櫃，唔會壓地方添。咁呢邊嘅話咧就係主人房啦。主人房嗱，個衞生間係大氣嘅衞生間，我最中意就係衞生間比較大氣，去個廁所咯爽啲。咁呢邊就係客房，唔係我哋嘅瞓覺房。咁樣嘅話咧，成間主人房連埋衞生間係有28個平方啦，亦都會有個270度轉角大飄窗。同時嘅話咧，我哋放完床之後咧，仲有一個1幅長嘅 out way， 即係凹位啊！係可以做到一個大衣櫃喺度嘅，又唔會佔我哋任何空間。呢隻145平方嘅南北對流半橫廳設計，靚唔靚仔先？靚仔嘅話，繼續睇下落去145第2種戶型。嚟咁咧，依家咧再睇一間145平方嘅第2種嘅設計戶型大橫廳啊，同埋咧呢個係有一個入戶大門嘅。我哋呢間賣緊呢一棟嘅話係得呢一種戶型。係會有獨門獨戶嘅感覺嚇。入翻嚟有戶花園，同我哋第一種嘅南北對流一樣，都有戶花園贈送。呢個係純橫廳設計，大橫廳
前後闊度10米，左右寬度5米，50平方噶啦呢個廳，一間樓咁大噶啦已經，10米廳喎，誇張啊！睇翻廚房，廚房嘅話咧比較大氣，佢呢隻俾人哋感覺嘅話，一家大細響度煮飯仔嘅話一流啊！餐廳位置唔使整嘢啦，你橫廳嘅話，你中意放4人又得，8人都得，反正佢夠闊。我哋嘅廳有幾大，我哋嘅陽台就有幾大。10米長嘅陽台，陽台，你中意點樣去 BBQ 又得，打麻雀都得。麻雀起碼行3張台，中意打麻雀嘅朋友點到啲細藝嘅。好，睇下房間，橫廳嘅好處唔會有任何過渡面積浪費。房間嘅話挨住我哋個廳，直接就入房噶啦，放米5床又得，放米3床都得。呢一個做開放式嘅書房會顯得我哋成間屋更加之大。咁樣嘅話，我哋如果係前後嘅話開晒嘅話咧，都可以做南北對立。所以呢一間房咧做書房咧比較理想嘅。好，呢邊衛生間，呢個係唯一缺點，佢個衛生間冇將洗手盆移出嚟，會導致我哋呢一個空間浪費咗。嗱，即係我而家企嘅呢一個空間浪費咗。一般人哋做橫廳嘅話咧，係會做洗手盆同埋淋浴間馬桶係分開嘅。佢呢就冇，呢就係一個缺點嚟嘅。咁啊，房間第3間放到米5床，掃多排衣櫃都 OK。主人房嘅話就 OK 嘅，都係有6.5平方嘅大衛生間啦。咁啊，呢隻相對於頭先嗰隻145樹廳嘅一個南北對流咧，主人房輸蝕咗嘅。佢呢個位置係有啲浪費嘅，佢唔係一個凹位，佢係自己敲到牆身，自己再放衣櫃。咁倒不如嘅話，隔離嗰隻好啲啦。成間主人房嘅話咧，差唔多都係20零方度。呢隻佢嗰個戶型嘅話咧，就睇下你傾向於南北對立半橫廳或者係純橫廳咁樣嘅設計啦。反正兩隻戶型差唔多價錢嘅，都係230萬到一間清水交樓現淨。中意嘅記得聯繫我哋，我哋可以一齊飲茶食飯兼睇樓，專車接送接你上嚟。樓啊睇完啦，一定要睇下樓下嘅衣食配套啊，吃喝玩樂。嗱，我哋呢邊嘅話咧就係完美金邊個商場啦，總共有5層樓高嘅。咁啊，食嘅、玩嘅、shopping 嘅、品牌店嘅、睇車嘅、大型奢侈品嘅都有齊喺度，就呢度啦。佢呢個商場嘅話咧叫做萬象匯，咁就包羅萬有嘅，呢個名真係冇改錯嘅。咁我哋住喺呢個完美金邊半山花園入邊嘅話咧，係可以通過地下車庫嘅形式可以行過去嘅，所以華家沙就算有幾猛都好，唔會影響你嘅，全部走車庫可以行過去商場嗰度。咁啊，舞照跳，飯照食，歌照唱啊！咁啊，翻嚟大陸就係咁享受啫嘛。所以嘅話，呢邊中意嘅話，聯繫我哋啦。